我哋今日啊信息咧就係注目喺耶穌身上啊，唔好注目喺好多其他嘅事情上面。我哋日常生活咧好多時咧就會注目喺好多樣嘢咧，影響我哋同神嘅關係，影響我哋嘅情緒啦，影響我哋發揮生命啦咁。咁我哋第一咧就係我哋好容易注目喺人同埋事咧，就容易俾啲事情影響啦。其實呢個過程咧係一日好多次嘅。如果你留意咧，有冇留意出街咧？出去街外面行街嘅時候，睇到好多周圍嘅嘢咧，同埋你屋企係有唔同噶。或者你上網睇到上網嘅嘢嘅時候咧，又會影響我哋嘅，係咪？即係喺街外嘅時候咧，係會有好多嘅試探啦。同埋嗰啲人嘅情況咧，令到我哋有種忙碌嘅感覺啦，會有即係我哋心裏面咧，可能見到啲人，因為佢哋未必係周圍嘅人，佢哋唔係咁愛主嘅，我哋睇到佢哋嘅時候都會猛整啊，可能有啲時候會猛整，有同一啲人好難相處嘅人咧，亦都會影響我哋嘅。好啦，咁有時我哋注目喺人身上咧，就發覺人咧好多問題㗎，係咪啊？人很多時咧，譬如我哋同人相處咧，人很多時會有發猛疹啊、唔開心啊、講啲負面嘅嘢啊。咁我哋有冇敏感到？咦，我受緊佢影響，有冇敏感呢樣嘢？咁我即係我有時咧接觸一啲人咧，佢哋喺網上認識我啦。咁有好多正面嘅，亦都有啲人咧揾我幫佢靈命更新嘅，幫佢經歷聖靈。但係亦都有啲人咧係佢咧係唔相信。不相信而他咧係要講説話咧係會反對嘅咁，咁我個心裏面係祝福啦，咁但係咧佢哋講嘅説話咧，我都可以受影響喎。但係我知道佢而家講呢句説話，我受影響，我就會即刻 turn off， 即係唔俾佢影響啊。我會留意到嗰個人講嘅説話，我係時時留意我自己內心嘅情況。咁點樣留意到咧？就係我多啲讚美神，留住神嘅同在。咁嘅時候咧，留意到自己心裏面有任何唔好嘅感覺，咁我即刻會處理。咁你哋當中有啲人都話：，屋企人咧成日都有呢樣嗰樣，好多麻煩啦，咁啊令到我哋唔開心。呢啲都係會影響我哋即係我哋嘅靈命同埋我哋嘅情緒嘅喎。咁我哋有啲人話：，哇，咁咪好刻意，成日都要處理咁。其實咧，呢個係好嘅，讓我哋唔好俾呢啲周圍嘅影響啊。呢個係能夠活在地上，好似在天上一樣啦。咁有時我哋注目喺錢啊，咁可能話：哎呀，唔夠錢用啊，好煩啊，好擔心啊，或者點樣賺多啲錢咧？呢份工係咪賺到多啲錢咧？即係我哋好多時咧個眼睛會注目喺錢嘅身上咧，就會將人生嘅目標咧同錢掛鈎喎。哇！呢份工係賺多啲錢嘅喎，我點樣份工可以賺多啲錢咧？即係個思想咧係會俾錢影響嘅。咁亦都有啲人因為錢嘅緣故唔翻教會嘅，因為佢翻工。賺錢，咁於是咧佢就唔會賺即係將神放喺首位，唔相信神嘅供應。咁我記得我嗰陣時咧去到外國讀書嘅時候咧，咁本來咧去讀書嘅時候咧，就即時咧就經濟上係困難啦。咁但係有人咧就介紹我，佢有一份工咧係星期日要翻埋工嘅。咁咧就佢問我翻唔翻，咁我一聽嗰陣時我根本係冇錢嘅喎。是冇錢啊！即係我唔係有錢去讀書喎，我係冇錢喎。但係咧，我即刻答佢，我話咧，我唔會翻呢份工，因為你份工係星期日嘅，我唔會翻呢份工嘅。即係我係好肯定咁樣答覆佢，因為我相信神嘅供應，咁神又真係供應喎。咁亦都有啲人就注目喺娛樂啦，譬如後生好容易話，一日點都有啲時間打下機啊咁樣樣。其實打機咧，我相信。因為我是沒有打機的，那種癮是很大的。正如什麼呢？就是看那些連續劇啊，那些連續劇呢，其實我就沒有看的。不過我試過有時呢，我是沒有看的，就是我知道這件事，我知道這件事危險性的。為什麼呢？就算我也是的，那其實在家裡我就不看，即係我除了看新聞，我不會去，同埋有時睇動物戲咯，有時睇動物戲。但係咧，當有時有個片頭介紹某一套話劇，而佢又做咗第一集咧，我就發覺睇完第一集就好好奇第二集係乜嘢，因為佢哋係刻意地將每一集嘅尾嗰時咧，都係有一啲好緊張嘅嘢，你好想得到
好想知道佢下一集點樣處理。咁於是人就會睇啊，會唔會有時一睇睇開咧？一睇就睇啊！我唔知幾多集啊，嗰啲連續劇有時可能十幾集或者二十集或者咁多集數，咁啊一路睇落去。咁原來咧，即係人真係會好容易俾娛樂或者打遊戲機啊。咁你發覺你有喺呢個時代咧，因為好多人咧已經係打遊戲機嘅情況長大嘅。細個嗰時候因為父母咧冇人法照顧啲細路仔咧，就將個遊戲機俾個細路仔，咁咧就等佢自己玩玩玩玩玩。咁啊，所以由細到大已經係成日玩遊戲機嘅。咁而家信耶穌就話你聽，當你時時玩遊戲機嘅時候咧，你就係你嘅生命失控啦。生命失控，咁啊要去處理嘅時候咧，好似哇以往我由細到大都係咁成日打遊戲機喎，忽然間去處理咧，即係好似好難咁樣。但其實咧，神係幫助我哋發揮生命嘅，即係點解我唔會做呢啲嘢咧？我係刻意地唔去俾佢引誘，因為咧呢啲引誘咧係會即係用咗。點啊！即係會浪費我生命啊！浪費我生命，咁我覺得咧，我一定要注目喺神身上，發揮我生命。好啦，咁另外有啲人咧就注目喺困難啦，死啦！哎呀，嗰啲功課唔掂啊！哎呀，死啦！哎呀，屋企人好麻煩啦！哎呀，呢樣嘢嗰樣唔好啊！有冇話一有困難咧就哎呀，好猛啊，好唔開心啊，好煩啊咁啊！會唔會有呢咁嘅情況啊？梗會有個人，因為哇一睇到困難咧，成日都睇住個困難，好煩啊！咁同埋咧，轉喺自己身上啦，轉牛角尖啊！即係哎呀，點解咁麻煩㗎？麻煩咧，跟住又煩喎，煩起上嚟，嗰個麻煩就越嚟越大㗎咯，就越嚟越低層，越向下低層嘅。咁呢個螺旋，我以前曾經講過，今次我唔講啦。即係就係講到啲負面情緒唔處理嘅時候，越唔處理就越唔開心，唔開心就更加負面睇自己睇人，成日個人咧就會好煩啦。有啲人咧係習慣性。轉牛角尖嘅係習慣性，咁大家留意一下你平日嘅思想有幾多喺神嘅身上。有啲人佢唔係轉牛角尖，不過咧就喺一個懶惰嘅狀態，呢個又另一種狀態，或者係牛鬥嘅狀態，咁亦都係浪費生命嘅狀態嘅。好啦，或者係轉為情緒啦。有啲人會話：我係唔開心喎，我係唔中意喎，咁點啊？我係唔中意啊嘛，咁啊我點啊去祈禱啊？我係唔中意祈禱啊嘛，咁或者我唔中意睇聖經啊嘛。即係就話我情緒，我覺得我係唔中意嗰樣嘢，於是我點可以做呢？覺得咧情緒咧係大曬嘅，即係有啲人亦都會咁講，哇！咁你咪好反自然啦，即係你平時你唔係咁嘅，你平時你好，譬如你情緒隨便嘅，但係而家你要處理情緒，咪變咗好似好反常咁啊！其實咧嗱，呢個我要分清喎，我哋嘅自然反應未必代表係好嘅。我哋嘅自然反應係罪性而嚟嘅，我哋分清我哋有罪性嘅反應，同埋有從神而嚟反應，唔係代表話我順其自然咧就叫啱喎，叫好喎。嗱，正如有啲人佢講到，佢話我生出嚟咧，我就唔中意同異性結婚噶啦，我生出嚟就同同性嘅。咁嗱，其實咁樣嘅諗法，我想問下大家，我哋生出嚟有冇有時中意偷嘢嘅細路仔咧？會唔會就偷嘢食啦？即係父母為咗唔俾食嘅，但係父母出咗街咧，跟住咧就見到嗰啲嘢食咧，就好想去偷你食。細路仔有冇呢個傾向想偷嘢食㗎？小時候食得大啦。係啦，大人都有嘅，細路仔即係由細個開始咧就已經有呢種嘅傾向嘅。好啦，係咪我自然想做嘢一定啱啊？我自然啊，佢自然偷嘢食啊，佢生出嚟就偷嘢食喎，咁咪俾佢偷咯。即係我哋唔可以話佢自然生出嚟呢樣嘢一定啱嘅，好多嘢係唔啱嘅，我哋要去分辨嗰樣嘢嘅。好啦，亦都有時咧轉換世界，哇！世界真係花花世界，好多好多樣嘢。呢個世界係好忙亂嘅，所以你出到街上去地鐵站嘅時候咧，你見到好多，你見到好多好多好多喺呢個世界上嘅吸引，好多啲告白，好多咧係即係可以話極度吸引性嘅。咁咧就呢啲咧係會影響我哋嘅，求主幫助我哋注目喺乜嘢？嗱，注目喺世界，我一齊讀個經文啊，提摩太後書4:10，因為抵罵他愛現今的世界，就離棄我往帖撒羅尼加去了。其實抵罵都幾慘喎，因為點解咧？佢第一佢離棄即係佢貪愛世界啦，又離棄神啦。咁咧佢唔係嗱呢個冇講佢離棄神，佢離棄保羅。咁呢個咧係其實咧係好
即係非常之唔好啦。咁第二咧就係佢全世界都知道曬啦，即係呢樣嘢。咁到底後來影響佢有幾多咧？我哋唔知道。即係後來到底底馬同神嘅關係點咧？佢有冇翻到神嗰度咧？我哋唔知道。咁但係咧，即係我哋睇得到咧，一個跟從同保羅一齊去宣教嘅，居然咧後來咧因為佢貪愛世界，俾世界掹咗佢嘅。羅馬書十二章二節。不要效法这个世界，只要心意更新而变化，叫你们察验何为神的善良、纯全、可喜悦的旨意。即是讲到呢，如果你想行在神的善良、纯全、可喜悦的旨意呢，我们就不可以什么，不要效法这个世界。即是这个世界是好还是不好的呢？世界有好的东西的，神创造万物是有好的，神俾人有聰明智慧噶，不過人係唔諗神噶。你有冇發覺由早到晚啲人都冇乜講神噶，冇乜講耶穌噶喎。所以咧，其實世界好多時咧就會注目喺自己嘅事上啦。所以聖經講到咧，喺末日嘅時候啲人點啊？喺正如喺羅亞日子，佢哋就吃喝嫁娶，即係就係忙碌喺自己嘅事情上，冇諗到神啊。有時有啲人係做好事噶喎，佢成日都做好人，但係唔係代表佢有神噶，因為佢係忘記咗神。忘記了我們創造我們的真神，因為神是一切恩典的來源。我們要記實，我們是好像電風扇，電風扇不插在電是沒有用的，它生命就會有問題的，就算它怎麼好，那世人就沒有插在神那裡就有問題了。所以我們要跟從神的時候是不要被這個世界影響，不要效法這個世界。但是很多基督徒就認為牧師就不要效法世界，我們就 OK 的，我們平信徒不要緊的，但其實呢，這個是會影響我們整個生命的發揮，也都會影響我們整個人不開心的。為什麼呢？我們效法世界的心又得不到世界的東西，又得不到神的東西，心裡面就時時會不開心。不開心的時候呢，因為做一個基督徒而行世界的路是辛苦過一個不信耶穌的人，他沒有行、啊、即是他因為他不信耶穌的人，他犯罪他不要緊的，但基督徒咧會覺得緊要嘅，覺得唔舒服。咁你話咁，不如我做翻唔信耶穌嘅啦。咁但係個結局係沉淪嘅，即係話佢哋嚟講咧，佢唔會覺得嗰種內疚，但係基督徒咧就會覺得內疚。同埋其實唔信耶穌嘅人咧，亦都冇神嗰種嘅平安喜樂嘅。佢係只係為咗好似眼前，佢被自己嘅驅使啊，為咗佢眼前嘅驅使嘅。咁所以咧，做一個跟從世界基督徒咧，其實係痛苦喎。即是你成日硬是想行神的路，但又行不到，又沒有力量，是辛苦的。那 我不知道大家有沒有留意到，有時譬如你在最終或者很軟弱，是覺得很不舒服，因為聖靈會催逼我們的，聖靈會提醒我們的。好了，然後第二點就是注目在耶穌和好見證人的身上，就是說怎樣注目在耶穌身上來改變我們呢？我們一起讀希伯來書十二章一到二節啊。我們既有這許多見證人如同雲彩圍著我們，就當放下各樣的重擔，脫去容易纏累我們的罪，全心忍耐奔那擺在我們前頭的路程，仰望為我們信心創始成終的耶穌，他因那擺在前面的喜樂就輕看羞辱，忍受了十字架的苦難，便坐在神寶座的右邊。好了，這個講到看兩種人，一個就是見證人，第二就是看耶穌。看到見證人，哇，有這麼多的見證人，好像雲彩圍著我們，非常之美麗的，即是他們的生命有很多神的工作，在我們中間也都會有神的工作。我鼓勵大家在你分享，其實我鼓勵大家在你平日多一點想到耶穌，多一點讚美神，多一點遵從神，你有更多見證，讓你的見證更加有深度，即是在你生命裏面有些事處理，然後處理到呢，這種見證更加好的。我鼓勵大家、即是你的在你的生命裏面，你看看有些什麼地方你需要處理的。譬如今天我講哪裡講到我們經常看世界的東西，然後你靠耶穌去處理，那你下個禮拜出來分享呢，你就鼓勵到人跟從神。在你日常生活時時都想到神的時候呢，我們就更加能夠有好的見證。我們都會成為見證人，在我們周圍其實有很多的好的見證的，在我的 YouTube 那裡你看到有不同的人，他們經歷神的作為、神的醫治，是他們都很開心，
咁我亦都鼓勵佢哋跟從神。當我哋見到呢啲咁多嘅見證人咧圍住我哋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應該放下各樣嘅重擔，所有嘅煩惱放低曬，所有唔開心放低曬。有啲咩重嘅嘢，你有冇留意到自己心中有重擔啊？要敏感到，有啲人敏感唔到喎。嗱，點樣？我講個例子，做工好煩好煩，但係即係覺得好煩啊！飲咖啡啦，係食零食啦，唉，瞌下眼瞓啦。打下手機睇下傳下信息啦，即就會係用一啲普通嘅活動嚟到令到自己好啲啊！但又冇壞到啊！而家我俾呢個世界影響緊喎，我要唔好俾佢影響，我點樣唔俾佢影響呢？即好多人咧係唔會敏感到呢樣罪嘅存在，然後敏感到點樣用神嘅方法處理嘅。咁我點解會咁樣分享？因為我係時時喺呢個狀態嘅。我就算喺度打緊波咧，我又為咗身體嘅緣故，我喺度感謝神；一路打波，我又感謝神啦。我喺度打波，我會諗到神喎，同埋我打波，我都會向人作見證。我尋晚我哋啊黃仁書院嘅同學咧，我哋有啊我哋嘅咩啊，即係嗰啲每一年嘅聚餐啦。咁我都喺度諗嘅，神啊俾我機會。咁我用一個方法咧，就是、用一張卡片上面有 YouTube。咁我就有啲同學，我就俾佢話：你睇下嗰啲 YouTube 啊，睇下嗰啲影片啊，講下神，即係講睇到神好真實嘅。即係我可以嘅時候咧，我就時時會提到耶穌嘅。咁我亦都咧喺無論我喺日常嘅生活、喺運動啊、喺度做咩嘢，我都好多時會諗到耶穌嘅。咁所以當我一有啲咩負面嘅，我即刻睇到嘅。我嘅心係好多時注目喺耶穌身上。我希望大家唔好注目喺嗰啲麻煩困難，要放下各樣嘅重擔。轉去容易纏累我哋嘅罪啊！嗱，罪係纏累嘅，容易纏累咩意思咧？譬如簡單講，如果我哋唔中意一個人，你發覺以後見到佢咧，嗱，你諗翻一個你唔中意嘅人啊，即係我希望你會處理咗佢啦。有一個你唔中意人，你再見到佢嘅時候咧，你見到佢可能咧就已經有啲唔中意嘅表情喎。即係話呢個唔中意嘅表嘅感覺纏住我哋啊！一路至到我哋除非處理曬，真係祝福佢成日咧，見到佢就特登噶去令佢歡喜嘅，要祝福佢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每一次咧諗到呢個人咧，都會有啲負面感覺走出嚟喎。嗱，呢個咪前類啦，係咪啊？或者係玩遊戲機嘅人，成日都諗住，哎呀死啦，幾時得閒玩？快啲去玩，快啲去玩，即係就會俾嗰啲遊戲機控制住啦。無論我哋係乜嘢嘢嚇，即係我哋心中有嘅乜嘢。有的是煩惱，煩惱呢好像揮之不去的，是有煩惱的人好像天天都是煩惱，眾人怎可以不煩的，即有些人就是他經常都是煩的。那我說你試試感謝神，他又不肯感謝神，即有些人不肯感謝神。我希望大家時時感謝神，我是時時我什麼都感謝神的。感謝神有三腳架，哈利路亞，感謝神我有兩隻腳會走路，感謝神哈利路亞，我覺得好好喎，因為咧神咧設計得非常之奇妙嘅。你有冇發覺其實兩隻腳咁行路應該容易跌嘅，但係即係我哋發覺我一世人行路咧係通常嚟講係少跌嘅喎，係咪？除非嗰啲人好論盡啊，或者年紀好大啊，初學細路仔初行路。如果唔係，我哋能夠平衡，其實我哋平衡係唔容易嘅。我哋而家行慣咗，唔覺得唔緊要。其實因為點解我哋有個平衡器喺個身體裏面啊？这个平衡是神特别设计的，它有三个圆圈，这三个圆圈呢是成直角的，即好像长阔高。 你们没听过、这个内耳嘛，有三个圈仔嘛，有些液体在里面嘛，那些液体在流的时候呢就会知道我们的身体是什么状态。譬如有时你们感冒或者什么不舒服呢，有时有没有头晕晕转下转下，那你就会、譬如有什么病呢，你就发觉呢你就不能够平衡的。我哋平衡係需要呢個平衡器話俾我哋身體，由我哋啲身體嘅肌肉去調教，所以細路仔咁難行路嘅，因為佢未識得調教啊。咁咧，原來呢啲都係好奇妙嘅事。我就日，總之我覺得行路真係好啦。我見到啲嗰啲企鵝啊，嗰啲企鵝好得意嘅，真係喺動物中人真係好得意，好係啊，海公遊啊，係啊，好。我見到神，我就神咧創造好奇妙嘅，每一樣都好特別嘅。當我時時諗神嘅時候咧，啲罪咧，我一發覺我即刻就處理嘅。大家可唔可以咁樣樣啊？敏感到隨時隨地，我今日信息係話敏感到我哋隨時隨地睇到乜嘢。我係希望你記神，日日去做啊。
敏感到自己內心，敏感到自己眼睛睇到乜嘢。我係大講俾大家知，我自己敏感到喺地鐵站嗰啲廣告咧，係有好多嗰啲半裸嘅女人啦，賣嗰啲豐胸告白啦、減肥啦、豐胸啊，即係豐。係，你一知啦。每一次喺地鐵係咪都一定有啲嗰啲女性嗰啲相啊？有啲好行動嘅電影啊，喺嗰個熒幕打出嚟啊，啲咩即係吸引人去跟從佢嘅模式，或者係點樣纖體啊，點樣啊嘅美容啊，即係有好多人咧就會將眼睛咧就放喺呢啲事上啊。咁啊，有時有啲人話：哎呀，我就唔夠人靚，我都係要用翻啲時間打扮下，等我自己靚啲啊，就會受呢啲嘅影響啦。好啦，呢度講到唔好要俾嗰啲罪嚟到纏繞。你有冇留意有啲咩罪喺個生命裏面一日重複，一日一日重複喺我生命裏面咧？我哋就要處理啦。全心忍耐嗱，呢度講到咧係一個刻意嘅行動喎，全心要去忍耐，奔啊擺在我哋前頭嘅路程，即係話行呢條路咧係有好多困難嘅。咁我哋要全心刻意地全心去跑呢條路。我要開眼啊，開眼聽到。好啦。咁又跟住咧就講到啦，就係仰望為我哋信心創始成終嘅耶穌，成日睇耶穌。耶穌其實好好嘅，真係好到不得了。你成日睇耶穌，成日感謝耶穌啦，你就每日充滿充電啊，每日充電。咁耶穌為我做咩？呢度話為我哋信心創始成終，即係點解？創始成終即係點解？第一就開始啦，賜俾我哋信心，加力量俾我哋。跟住成終啊，就一路完成嗰樣嘢喎。我想問大家，你幫一個人信主，同埋幫一個人一生人跟從主，邊樣嘅個功夫困難啲啊？後者一個人一生人成終啊，即係永遠跟從神係唔容易喎，因為好容易咧喺過程中俾世界吸引啊。但係耶穌咧係保守我哋，咁你話好似睇唔到耶穌做乜？其實耶穌係成日同我哋講嘢㗎。有冇發覺心裏面有一種提醒嘅聲音啊？呢個就係神一路提我哋。同埋神會俾力量我哋，只要我哋一翻到神嗰度就有力量噶啦。所以我哋要成日睇住耶穌，成日諗住耶穌。睇耶穌意思咧，唔係話即係你擺幅耶穌嘅圖畫喺度，即係成日望住佢，而係個心裏面會記住耶穌。亦都唔係一定話我祈禱時，我想像耶穌點樣著住白袍喺我前面，唔係一定咁樣嘅。就係相信耶穌就喺度，相信耶穌好愛我哋啊！呢樣嘢好緊要喎。唔好諗住耶穌啊，好遠好遠啊！而耶穌喺度好愛我哋，即係耶穌見到我哋咧，喺度錫住我哋啊，中意我哋啊，關心我哋啊，幫助我哋。佢不斷想幫助我哋，咁樣嘅心態，你祈禱時咪咁樣諗咧？有時有啲人話：哎呀神啊，哎呀我好慘啊，你快啲幫我啦！個含義即係話耶穌幫得太慢啦，唔該你快啲幫我啦。其實我哋話耶穌好快幫我哋，不過我哋唔係好快接受。神的幫助好多時候是幫我們改變先，你說很煩啊，我的同事很煩啊，但首先我們自己有力量，同事做什麼我都不受影響，然後我們的愛心就影響我們的同事了。原來神的方法未必是，其實不信的人呢，他未必會改變，他一世人都是這樣的，改變的是我們，我們充滿喜樂平安，我們就可以影響他們，我們就不讓他影響，我們的愛心就影響他們。譬如你的家人未信耶穌，他不會因為佢唔會，即係佢自己唔會改，除非佢信耶穌。嗱，當然我哋祈禱係開放佢嘅心，神攞走難阻，幫佢更容易去信靠耶穌。亦都但要配合我哋嘅全福音嘅，即係我哋祈禱唔會代表話我哋周圍啲人全部啦，祈禱之後全部都好曬，對我哋好好嘅，呢個係唔會發生嘅事，因為佢冇信耶穌，一定係經過佢信耶穌之後，佢先會能夠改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自己都話神啊，幫助我哋，唔好俾佢影響，我時時有愛心。我哋時時有喜樂，我哋就影響到周圍嘅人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又講到耶穌做咩？佢擺喺面前嘅喜樂喎，嗱呢度講到天堂係喜樂嘅喎，同埋佢見到人得救係喜樂嘅喎，佢就輕看羞辱。正如我哋而家輕看苦難啦，我哋有冇苦難啊？有苦難喎，唔好咁睇重啲苦難，唔緊要嘅，唔會死得嘅。有啲咩麻煩唔死得嘅，忍受十字架苦難。咁耶穌忍受十字架苦難，我哋忍受嘅苦難其實唔好大嘅啫，就坐在神寶座嘅右邊啦。神係將佢升為至高，咁我哋都神咧賜俾我一個好高貴嘅地位，成為神所喜悅嘅人。咁我希望大家咧注目喺耶穌身上，
好啦，轉為人生有咩好處呢？呢度講到啦，就能夠得著神嘅愛同埋喜樂。詩篇九十篇十四節，我一齊讀下。求你使我們早早飽得你的慈愛，好叫我們一生一世歡呼喜樂。好啦，呢度咧講到咧，即係先我哋講到一個人生係成日睇世界嘅。呢度咧就係一個人生咧係時時飽得神嘅慈愛，時時充滿神嘅愛。充滿神嘅愛之後咧，就會點樣樣啊？一生一世歡呼喜樂。嗱，充滿神嘅慈愛咧，唔係淨係話祈禱神啊，求你愛充滿我。其實由我哋思想開始嘅，思想接受聖經嘅話，睇到周圍萬物神嘅作為、創造嘅奇妙，睇到神喺我身上嘅作為，我哋就能夠感受神嘅愛。即係話神都賜俾我哋頭腦嘅，係咪？我哋首先用頭腦，我講過雲有三個功用，記唔記得啊？思想、意志、感情，一齊講啊！思想、意志、感情，即係我哋思想成日諗神嘅嘢，成日諗神嘅話語，認同神嘅話語。咁我哋嘅思想，有啲人嘅思想只係成日諗，哎呀，哎呀好煩啊，好多嘢做啊，啲人又唔好啊，哎呀好多工作好煩啊，好重啊，即係時時諗嘅都係呢啲嘢喎。咁呢啲嘢都係要做。其實我都是成日有做不完的事嘅，咁但係我的思想是話諗住神我就有喜樂。譬如我預備信息都是嘅，我一路我盡量提自己感謝神，哈利路亞，咁我的心裏面就平安喜樂，神就會俾我意念嘅。所以我哋多啲諗神嘅愛，然後咧祈禱嗰時相信啊，諗完之後要相信喎，又決意感激神嘅愛，決意活在神嘅愛中咧，我哋就能夠飽得佢嘅慈愛。有好多人知道神愛世人喎，知唔知啊？但有冇日日飽得神嘅慈愛啊？冇喎。點樣飽得神嘅慈愛呢？係我哋晝夜思想啊。喺詩篇第一篇嗰度講到啊，喺我耶和華嘅話語律法晝夜思想，即人變為有福。即係晝夜諗，哇！神真係好啦，神日日服侍我，神咧用好多好多嘅計劃，神用好多嘅方法，神咧要安排好多嘅人嚟帶領我信耶穌，又幫助我靈命更新。當我哋咁諗嘅時候，神真係好到不得了。我成日個心裏面都係神啊，真係好到不得了。我真係好中意神噶。神同人比較係咪人好多虧缺嘅地方啊？人完全冇神嗰個好處，但係我又唔會話啊咁樣，我唔睇重人喎，唔係喎。我因為睇重神，所以我又睇重人，我又會祝福佢哋嘅。好啦，我哋試下一個目標，可唔可以試下開始飽得神嘅慈愛，一諗神嘅慈愛，感激神嘅慈愛。神啊，你亦都在祈禱的時候，神啊，你的愛充滿我。即是首先在思想上、意志上，然後呢感情上，我曾經講過是感情和神建立一個感情，成日都想到神啊，你真的好了。就算很奇妙，神做電，電是神做的，你說不是有些科學家發明的，有電因為神做萬物都有電子在裡面，那些電子是會流動的，那人呢就明白這個道理，然後應用出來，是不是電是哇！比較以前啲燒嗰啲以前啲燈用火水燈啊，用油燈係咪？話如果我哋用油燈擺喺度，係咪會好暗啊？係咪？但係我哋有呢啲咁光嘅燈，係咪好感謝神啊？呢個都係神嘅愛嚟嘅喎。咁我哋感謝神，神嘅恩典。咁我哋成日諗到神嘅愛，我哋就飽得神嘅慈愛。試下嗱，下一次我翻嚟，我希望聽到一啲見證出嚟。哇！我點樣飽得神嘅慈愛？我鼓勵你嘅見證是多些跟神的關係，怎樣應用在生命裡面的見證，並且預備好，是預先想定，不要到時那一分鐘去想，個個想定了，應該最好第時想定報名，誰是想定的，你有經歷的，你回來就見證，作好的準備，這個都是我們的侍奉之一，是不是？叫我們一生一世歡呼喜樂，充滿愛呢，我們自然喜樂。這個是仰望神一個很大的好處。日夜想著神，記不記得？一起說，日夜想著神，日夜看神的恩典，日夜思想神的話語，日夜活在神的愛中，就一生一世歡呼喜樂。感謝神。好了，那也都看顧享受神的看顧。咁喺以賽書四十六章三節咧，呢度經文係非常之靚嘅，係我好中意嘅一個經文。係我希望大家咧，你記錄低翻屋企，你就可以記錄四十六應該
應該好容易記得啦，46係嘛 ？OK， 好嚟一齊讀嚇。雅各家、以色列家，一切如食的，你聽我言。你們自從生下就無可保抱，自從出胎便無可為差，直到你們年老，我仍這樣；直到你們發白，我仍為差。我已做作也必保抱，我必懷抱也必拯救。呢度講到咧，佢話咧，自從你哋生下，即係你一出世咧，就無我保抱啊！即係你細細個咧，咁你話我都冇經歷過神抱我，其實神係照顧我。我都曾經講過，當我五六年班嗰時候，我曾經踩過老鼠尾嘅，俾老鼠咬咗一啖，流血。咁咧就如果唔係神嘅保守咧，當時可能染咗鼠疫咧，就可能已經死咗噶啦。咁嗰時候我都未信耶穌嘅，未認識耶穌嘅。咁所以呢個係神嘅照顧啊，神嘅保守。我亦都試過交通意外，係有三次交通意外係應該可以死嘅，三次都可以死得。但是神是保守我没事的，这个是神的保守，并且神是预备我的心去信靠耶稣的。自从我出胎就从我怀差，这个差字为什么呢？差字即是在手在那里扫，即是抱着一路扫下扫下，即是神一路爱我们。其实很好的这个字眼，这个经文是讲到神和我们的关系，它是一时时安慰我们。有没有发觉不开心的时候会安慰啊？我们曾经以前在天主生命堂的时候，郭師傅應該聽過那個見證，就是Lee， 他有一次跌倒，有交通，有一次就他不是真的被車撞到，他跌倒呢，他被車碰一碰，但是車撞到他沒事，即是可能輕輕的，但他一跌到地下那下痛，那個膊頭痛，但是他一跌到地下，他就立刻感受到神的同在。咁佢仲翻嚟，佢孭用個吊帶吊住個膊嗰個膊頭，仲翻嚟作見證嘅。即係喺我哋好困難嘅時候咧，神咧係懷差我哋、懷抱我哋、祝福我哋嘅。咁然後到落去年老啊，仍然這樣喎。無論我哋喺咩年代、喺壯年又好，幾聰明、幾有能力嘅時候，神都成日保抱住我哋、懷抱住我哋。如果唔係神懷抱我哋，我哋根本係冇今日嘅。所以我哋就話，享受神的照顾，享受神所赐的食物，日日都看着神。其实是不是很多东西看着神，很多东西作为啊？很多的，所以我们学习，那我们就会得着无限的力量。以赛亚书四十章三十一节一起读下，但那等候耶和华的必重新得力，他们必如鹰展翅上行，他们奔跑却不困倦，行走却不疲乏。就是我们呢重新得力，好像鹰如鹰展翅上行，是充满能力的。就算是年紀大啊，依然呢有神的能力，有信心，有能力。能力人的能力呢，不是單是由體力而嚟的，是個心力。有些人呢就話：哎呀，好煩啊，做人冇心機啦，冇心機做人啦。但如果你有心力呢，你話神啊，我要做我應做的工作，並且我有心力去俾神用，我有信心俾神用，你會不會有呢種心力啊？亦都有體力喎，兩樣都需要喎，係咪啊？呢個體力由邊度嚟呢？早睡早起啦，其中一樣嘢啦。如果啲人咧成日打機打到兩三點嗰啲咧，係好難有好嘅體力嘅。或者成日煩惱，係咪又冇乜體力㗎？好唔開心㗎，係咪？個心冇諗到神嘅人咧，就會冇體力，又冇心力㗎，又會唔開心。以為越打機越開心咧，越打機係越唔開心嘅，因為個人冇體力冇心機嘅。或者因為家庭嘅事，咁你話：我家庭真係好煩嘅。但係煩嘅時候，我哋越俾佢孭住，咪越煩咯。我哋要感恩，有感恩嘅心，唔緊要嘅。佢講嘢我唔使孭上身嘅，佢傷害我唔使孭上身嘅。咁嘅時候咧，我哋成日諗住神，譬如俾人鬧完唔使上心嘅，即係要改就改啦，然後轉身我喺度做其他嘢，感謝耶穌哈利路亞。咁個心裏面咧就一路從神得力啦，展翅上騰，上騰喎、哦！你嘅生命係咪上騰啊？向上去嘅，向前去嘅，唔好停留喺一個狀態，不斷嘅提升嘅。有冇提升到啊？我哋嘅生命有冇提升到？我哋靈命有冇提升？嗱，好多基督徒咧，保持平嘅狀態已經算偷笑嘅咯喎。好多時咧，成日都話：哎呀，又軟弱咗啦。其實我哋唔使咁話俾自己聽喎，而係我話我可以剛強。我一軟弱，即係話俾自己我可以剛強，得唔得啊？嚟跟我一齊講啊！當我軟弱嘅時候，我馬上親近神。
馬上就馬上得力，唔好望住自己嘅軟弱，望住神嘅恩典，望住神嘅幫助，就重新得力啦。哈利路亞！好啦，跟住好啦，咁我既然睇到神，咁又我哋點樣改變咧？我哋就要改變啦。你唔即係你淨係睇到神自己。啊！即係自己睇到都冇益處啊！要改變喎，對睇事同睇人點樣睇法啦？我哋一齊讀下馬太福音9:13，我喜愛憐恤，不喜愛祭祀。咒助你們的要為他們祝福，凌辱你們的要為他們禱告。嗱，呢度講到咧兩方面嘅對人嚇，馬太福音9:13就係憐恤人啦。嗰啲人其實會鬧我哋，會發脾氣，會猛整。那些人其實他們很需要憐恤，其實他們是很慘的。為什麼呢？因為他由小到大都有不開心，他又不懂處理，不懂處理整天的心裡面都是很多負面的東西。我們周圍的人很多人都是很負面的，我要憐恤他們，讓神的愛帶到他們的身上，讓我們的平安帶到身上。跟著下面路加福音6:28，咒助你們為他祝福。但很多人是怎樣呢？咒助你們呢，我們就被他打倒了，跟著就咒助回他了。这个很多人的做法，但我们要怎样呢？他咒咗我是他的罪，他咒咗不到我，他骂我骂我不入的，我不要受他的影响，我的心里面就是看着神，神一定帮我的，等候耶和华，他必不至于羞愧。圣经里面说等候耶和华，一起说等候耶和华必不至于羞愧。你等候耶和华，你仰望耶和华的，你的生命是不會有羞愧的下場的。我們不會有羞愧下場，人家怎麼罵我們都不要緊，都不會傷害到我們。其實那些人都不是罵得我們很緊要，有時我們一句話罵完，我們可能想幾千次，所以我們很嚴重，覺得其實不要那麼注目在那些困難事上，多些祝福他，為他祝福，靈慾的為他們祈禱，這樣的時候神就祝福他，即是改變我們對人的看法，是不是？第二呢，最淺的看法，馬太福音6:24，一個人不能侍奉兩個主，不是顧這個愛那個，就是重這個輕那個，你們不能又侍奉神又侍奉馬門。這個呢，我們要明白，始終我們因為受神的影響，始終覺得錢很重要，沒有錢萬萬不能。但是有一件事我們要深信，神是所有錢的來源。你聽神的話，神一定為你預備金錢的。所以我們，那你又是不是這樣不用做工呢？不是的，我們都應該做工，我應該讀書，應該做得最好。但是做工不是代表擔保你有錢的，因為為什麼呢？老闆可以炒你魷魚，經濟可以變差，第二我們身體可以受傷，受傷之後什麼工都回不了，所以什麼都在乎神。這個講到不能夠侍奉兩個主，當我們侍奉錢的時候，有些人就一生就是為了他說我要賺錢嘛，但他賺錢的過程沒有想到神，沒有看著神的時候，變成人生就是我日日就是去為了賺錢而已。其實一路賺錢的時候，不是一路可以感謝神讚美神，在工作上榮耀神，不是只是為了錢。因為呢，如果我們只是看著錢的時候，或者看著世界上的事，我們眼睛就迷糊了。我告訴你，我有這樣的經歷，我未信耶穌之前，那時呢有些朋友撈我去玩啤牌，咁佢就即係落賭博嘅，好少錢嘅啫，即係可能一毫子啊嗰啲咁樣。但我發覺咧，當我玩啤牌嘅時候咧，咁我就成日都輸啦，第一。咁係好啊，係成日都係好嘅，呢個好嘅，所以我冇繼續去玩咯。第二咧，我發覺我一玩嘅時候咧，我會成日諗住。咦，我冇咗嗰啲錢喎，成日諗住我點樣可以得翻嗰啲錢喎，我就發覺影響我嘅思想喎，即係嗰時我未信耶穌，我都留意到呢一樣嘢。咁我即係其實咧，我哋好多時咧，如果一個人睇住錢，有冇基督徒成日睇住錢噶？有喎，好多都睇住錢嘅喎。譬如有啲人結婚要揾個有錢嘅，其實咧有錢嘅未必係好嘅，係神為預備嘅先係最好嘅。所以我哋唔好睇重錢，唔係話我哋隨便嘥錢喎，我哋要珍惜錢。我們要善用錢，但是錢不是我們生命的目的。神也改變我們對娛樂的看法，彼得前書4:2，我們一起讀一下。你們存這樣的心，從今以後就可以不從人的情慾，只從神的旨意，在世到餘下的光陰。這裡說到一個心態，就是我們世上的光陰，我們按照神的旨意。神是想你的生命怎樣呢？
你估喺天上生命册上神写你嘅生命就系玩游戏机啦，跟住咧就嗱有啲人咧佢又离婚啦，离婚浪费好多时间、好多金钱喎，好多精力、好多心力喎。啊呢、这个人咧又玩游戏机啦，又离婚啦，又唔开心啦，又烦恼啦，又失败啦。神系咪咁写我哋生命咧？唔系喎，神唔系咁写我哋。所以我觉得咧，我做任何嘢如果系浪费时间，系浪费咗神嘅计划嘅。嗱，我哋谂一谂，神喺你生命嘅计划，有时我哋会知道嘅。神想点样用你？有冇人喺呢度谂到嘅？有冇人喺呢度谂到神想点样用你？你觉得按照你而家睇法，可能你将来睇得越扩阔嘅。以前我都谂唔到我而家可以做嘅嘢嘅。神会指示我哋嘅。有冇人喺呢度收过神嘅信息？神要点样使用你？有冇人收到啊？嗱，希望大家去寻求。你去尋求點？你又點樣諗到咧？點樣揾到咧？因為神會指示你，你眼前嘅嘢你做咧，你跟住就越做越大噶。神就係呢件事咧，你眼前所做嘅都係神想你做嘅事。咁你一路做落去咧，慢慢你就越做越大嘅。咁我希望大家珍惜我哋嘅生命。我哋當中如果有人，你用時間係多嘅喺玩遊戲上嘅，你就去自己反省一下啦，反省一下啦。你唔使睇人嘅，睇自己得噶啦。反省一下，到底咧我自己用我時間係點樣樣咧？我點樣用我嘅生命咧？好啦，下一點啊，對困難嘅睇法。林後十二章九節一齊讀下。他對我說：我的恩典夠你用的，因為我的能力是在人的軟弱上顯得完全。嗱，呢個圖畫係咩圖畫？睇唔到啊！地球喎。係啊，呢啲星球，我想問你，邊個運行呢啲星球㗎？神啲能力大唔大啊？大大。你可唔可以用一個拖拉機拖住個星球唔好轉啊？唔得。嚇？點樣？即係嗱，你拖拉機好多嘢拖得喐噶嘛，係咪？咁你揾條好重好重嘅鏈，揾個好巨型嘅拖拉機，跟住拖住個星球，等佢唔好轉，得唔得咧？我哋人有冇呢種力量啊？冇啊。我哋可唔可以拖住個月球啊？揾人飛上去，將條鏈好。一條很粗的鏈拖到上月球，跟住揾個拖拉機拖實嘅，等個月球唔好轉啦。我哋冇呢個能力，呢、這個能力太大啦，係咪？大得我哋整個地球都可能你揾個鏈綁住，連個地球都甩咗忽出嚟都未定。即係根本我哋冇辦法處理呢個太大嘅事。但喺神嚟講，呢件事難唔難啊？係唔難啊！即係你諗下神嗰能力幾大咧？所以呢句話，我嘅恩典夠你用㗎，我能夠運行呢啲星球。我能夠發出閃電，我能夠在這個世界上有奇妙的計劃成就在人的身上，賜給你這麼大的能力，賜給你聖靈的能力，是不是夠不夠用啊？所以我們一定夠用，我們不需要怕的，因為人神的能力就在人的軟弱上顯得完全，是完全沒問題的。我自己是經歷過很多次，因為我經歷過軟弱，我經歷過被人說哎呀，即是很多要求啊，對牧師做得不夠好啊，你怎樣改善啊，令到我心有一種重擔啊！咁我喺當時我唔識得處理，但我越倚靠神咧，就發覺越有能力。有咩事都唔緊要，都可以改善。有人提議我點改善，我又點樣改善。咁我同阿 Shirley 咧，日日唔係日日，好多事都會討論我點樣更加做一個好嘅牧師嘅，即係會點樣發揮我自己更大。咁我就發覺越嚟越發揮大，我亦都越睇得到神點樣透過佢，讓我更加睇到人嘅。感性嘅一面，你都睇到點樣去幫助人，即係呢個係神賜俾我嘅。我欣賞嘅時候就越發揮啦。咁謝神喎。咁你對於眼前嘅困難，會唔會可唔可以改變一下心態啊？譬如有啲人，哎呀死好多嘢做，好難啊！哎呀好困難啊，好麻煩啊！有冇呢啲聲音啊？可唔可以話其實嗱，靠耶穌一樣一樣做，你唔可以五樣一齊做嘅。你改善一樣，做一樣先，做完一樣做第二樣。有啲咩要做嘅時候，唔好一齊話死啊！五樣嘢我死啦死啦，唔做啦唔做啦咁啊！有啲人就係咁喎，咁啊放棄噶咯，咁啊攤咗喺度啊睇電視咯，我做唔到啊，唔做到啊，咁你咪做第一樣先啦。但係有啲人就冇呢個心力啊，即係覺得好冇心機啊！哎呀，做人好辛苦啊，成日都做噶，哎呀好辛苦啊，即係就會做成日都做，即係成日都做嘢做得好辛苦。但係咧，當我哋有力量嘅時候咧。我其實我侍奉是享受的，我講道是享受的，我預備講道都是享受的，感謝耶穌啊！希望大家看到困難是怎樣，
看到神在背後有力量，祂的力量夠不夠用啊？夠用。祂能夠拉動這些地星球，祂能夠做任何的事。哈利路亞。還有怎樣看自己很重要了，詩篇139篇16到18節這個經文我們都曾經讀過的，就是你所定的日子我尚未到，一日已經寫了你的冊上。神寫在冊上的這個計劃是不是最完美的計劃？是最完美的。那我想問你，在你的生命中有沒有些少一些完美走出來？有。有，好，感謝神。有沒有一些走出來？有。可不可以多一些？可以。可以。那我們每天都有一個目標，經常都說神有個好的計劃，而神有足夠能力。不要看我們失敗的地方，忘記背後的面前，是看到神可以怎樣幫我們。那是正面，是不是？不要看負面，經常記住一樣，不要看負面，經常看正面，我可以的，靠著耶穌可以的。還有神可以醫治我們的情緒。有些人，哎呀，我情緒經常都很沉啊，很得啊。但是聖靈所結的果子是怎樣？仁愛，即是充滿愛出來的，有愛心的，自然的人就會平穩安靜，又有喜樂的，開心的。有沒有發覺讚美神會開心啊？有。那你回家有沒有特意讚美神啊？你試一下成日都讚美神，感謝耶穌，哈利路亞，多謝耶穌，成日都這樣做，和平了，心裡成日平穩安靜，不會猛猛整整、勞勞吵吵。這個世代的人的特色就是猛整勞吵。有沒有見到那些人，那些上網看的打遊戲機，有些影片，哇，很厲害的，他們玩不到呢，一手打到那個電腦，整個電腦爛了，將我打到地下。即是他那種猛整，因為他成日都要馬上得到回報，即是得不到的時候他就很猛整，因為這個世代就產生很多這樣的人，心裡面沒有和平。那我們求主幫我們有和平、忍耐、有耐性，這個 世代的人很少耐性，沒有心機去做事，什麼都要很快，所以現在的 attention span 那個注意力的時間很短的，因為沒有耐性，沒有愛心、恩慈、良善。即是神會賜給我有良善、有信實、温柔、有溫和的心、節制的心，有神幫助我們，真的。還有改變我們看世界，我們就不要與世俗為友，雅各書四章四節。還有呢，去普天下傳福音給萬民聽。看世界呢，就譬如我一路行路，我你估我做什麼？我就祝福他們一路行路，三唔識七的，我神啊為他預備，叫他能夠信耶穌。我在行路的時候呢，其實這個時代很多人穿的衣服呢，穿的裙子都很短的，很多呢很、即是很引誘性的衣服，但是呢我的心，我的眼睛就不是看這些，我心裡面呢是祝福他們。一路行路呢，看世界是不被世界影響的。德勝五部曲記不記得呢？我以前曾經講過，現在我全部寫出來，看看大家看不看出來，怎樣自己怎樣看事看人。開頭兩個字是什麼？第一是敏感，敏感是第一，記住一起講敏感。第二，深信這些看法是怎樣？有什麼？有破壞性，破壞性，記不記得？有沒有什麼印象？破壞性。第三，用聖經乜嘢咧？處理，處理。以前講過噶啦，已經。第四，點樣得力啊？親近神，親近神廣闊啲啊，唔係淨係讚美，又睇聖經啊，思想神嘅話語啊。第五啦，又點樣用神嘅方睇法啊？選擇。嗱，呢幾個請大家記住啊。第一，你就咁記咗個詞先啊。第一就係敏感。第二。破壞性，即知道那樣東西是破壞性的，即是敏感自己有什麼不好的看法，知道破壞性。第三，用處理，處理，用聖經處理。第四，親近神得力。第五，選擇，選擇神的看法。那這個怎樣應用呢？我一個例子，譬如我們很煩，看到很多東西，那些人又對我不好，咁我哋敏感到，咦？我而家咧，因為啲人好煩喎，我成日睇住嗰啲唔好喎，翻工成日都要面對嗰啲人，哎呀，點樣唔好喎？咁呢個敏感到啦。第二，知道我咁睇咧係有破壞性，嗱，佢係有問題喎，但我咁睇咧係有破壞性，用聖經處理啦。佢唔好係咪代表我要唔開心啊？唔係，唔係喎，我要祝福佢啦。聖經唔好俾佢影響啦，我祝福佢啦。然後點樣有力咧？咁因為我哋冇力量嘛，咁咪禱告咯。親近神，讚美主，哈利路亞，神會幫我的。然後第五，選擇怎樣祝福他，為他祈禱。
在你周圍有沒有人是令到你有煩擾的？經常會有的，是不是？那你記住這五樣，黑盲眼不要看那裡，不用黑盲眼看著就可以了。那五樣是什麼？第一，敏感。第二，即是說那樣有破壞性。第三，用聖經處理，加上用聖經。第四，親近神得力。第五，選擇用神的方法。其實大家走這個就是我在輕鬆得勝裡面講到這個得勝五步曲，希望大家經常運用的時候你回來告訴我。我這裡最後一張 slide 就是講到很多時候我們眼前的困難好像很大，是吧？這疊東西哇何時做得完，但這疊東西的背後，這個困難背後是什麼？耶穌真的會幫我們的，耶穌真的會在我們人際的問題、我們性格上的問題、情緒上的問題。很多人學過了輕鬆得勝，其實有講到這類的東西，但很多時候我們就會忘記了怎樣應用。那我們留意到我們生命中什麼對令到我們最不開心，大家有沒有想到一些東西令你最不開心的、最影響我們的？有些人說，哎呀，我家人經常都令我不開心。我們的家人他們不信耶穌，或者信耶穌都有時會令到我們不開心的，但我們敏感到什麼原因，然後我們用聖經處理，有力量，我們就說，神啊，我選擇要祝福他們。即是他對我們不好都好，我們選擇，好自然喎，好簡單。有人對我們有表情不好，或者講句嘢，做咩咁做啊？係咪即刻我即刻反彈啊？係咪表情反彈、心態反彈？但我們即刻話多謝你提醒我，即係佢嘅態度唔好放上心，然後我祝福佢，為佢祈禱，選擇用神嘅方法。大家想不想到你實際的情況？因為這個很重要，就是我們實際的情況，我們去想到的時候怎樣應用出來。經常看著耶穌，其實看著耶穌，如果在你的桌面或者在你某個地方，或者你的這個手機電腦那裡，用一些方法提醒你自己，提醒我們什麼？就是注目在耶穌身上，仰望耶穌，經常提醒自己我要想著耶穌。那時候有一個手帶叫做 What would Jesus do？ 是吧？就是耶穌會做什麼，即是經常想到耶穌會做什麼，那就時時都有方法提醒自己。那也可以呢，即是這個不是唯一的方法，不過我否定在你的桌子，如果放一張耶穌的圖片在那裡，我不是叫你當那是耶穌，即是提醒你想耶穌的解釋，提醒我們想關於耶穌都是一個方法的。有沒有這個習慣？有幾個人已經有這個習慣，一日之中怎樣都有十次或者以上都會想到耶穌的，去親近耶穌的，有幾個人會有這樣做法？有一次有十次或以上都想到耶穌，即是大約，即是起碼，其實十次不難的，一個星期一次咯。是啊，十次是不難的，因為你吃飯都三次了，是不是？一起身應該有，我有三次，四次、五次，冇十次。OK， 我講俾大家知，十次唔係最後目標，最後目標係時時不斷咁樣做。OK， 我哋一齊起身嚇，我哋求主幫我哋，時時會諗到我哋。好啊。好多嘅困難將佢交俾耶穌，時時注目喺耶穌身上，我哋一齊祈禱嚇。親愛天父，求你省察我的內心，求你感動我們，留意到我們心裡面很多時候看到很多世界的東西，看到很多人所做的東西，看到人所說的東西，看到困難，或者看到自己覺得自己沒什麼用，覺得自己很失敗，或者看到自己的情緒，或者轉牛角尖，是這些很負面不好的影響。求耶穌幫助我們注目在耶穌身上，時時想到主耶穌，時時想到耶穌多有能力、多有愛心、多有關懷，怎樣顧念我們，時時想到神的恩典夠我們用。主啊，幫助我們時時仰望主耶穌，就從你得力，能夠時時刻都感謝神，時時刻都充滿喜樂平安，時時都有信心，時時都跟你有密切的關係，生命就改變，我們就能夠改變周圍的人。主啊，求你幫助我們省察我們的內心。在這一陣，我給大家一分鐘去省察內心。
大家去想一想，有啲乜嘢嘢喺呢一阵，你话神啊，你帮我啦，你向神去讲边一样你需要嘅，你向神讲开。你一阵嘅时分，大家去默祷下，亲爱天父，求你施恩怜悯，求你祝福我哋，帮助我哋敏感到我哋生命里面有啲咩地方系注目喺世界，注目喺负面嘅嘢上面嘅。求主耶稣帮助我哋时时谂到你。时时思想你的话语，时常去亲近你、赞美你，心里就得力。主耶稣，我们多谢你，因为仰望你我们就得力了，我们思想你就得力了，我们相信你就得力了，我们思想你的话语又得力了，和你有关的都得到力量。多谢天父，求主你祝福我们的生命，整个生命给神你使用，发觉我们生命里面有任何东西是不将我们带到神那里的，我们都去处理，任何东西拦了我们和神的关系都处理。求主你施恩祝福我们，叫我们从你得力，叫我们不要疲倦，叫我们有心灵、有属灵的力量，也都有身体的力量，充满你的喜乐和平安。多谢主，赞美主，感谢天父，祈祷奉主耶稣圣名，阿门。嗱，好紧要，今日信息系记得去做，记得去做。咁我希望下一次翻嚟咧，会听到你讲一啲见证，或者下昼嗰时听到你讲一啲点样处理。我可以话俾大家知啦，喺一日有好多次嘅。如果你留意咧，我自己发觉好多好多次，我哋眼睛会睇到某啲嘢，即刻受影响嘅。我唔知道大家有冇留意呢样嘢。我是很敏感我自己的内心世界，而我时时想到神真的很快处理到的，希望大家都这样去做。